呢個咧口水嗰個打人，影到佢咧口水，噗，有禽流感啊！呢個隔離啊要，你早少少邊個鋪邊個先啦！你使乜講咁多嘢啊？我梗係睇你啦，你哋做啲咁嘅嘢，有嘢睇，你咪睇啦！你呢部咁嘅機影唔到話啲乜？唔該你收遮啦，你保安咋？收遮啦，唔該小姐，口臭啊！我有職責要保護翻。保咩啊？我有職責去問你嘢，佢要答啊！你整爛嘢咩？整爛咗啦！我有嘢問我好搞嘢啊！我真係喺度啊！我真係喺度啊！譬如你保安嚟收遮啦，唔該你起唔甩手住㗎。我哋做保安咧，我哋都有。我唔係唔尊重你，係你唔尊重自己。都唔尊重自己。你行開啲啊！你我行先啦，尊重，呃人錢唔使還。我又呃過你錢屈人。你又你代表銀行，咁你咪收遮咯！你代表銀行啊？你代表銀行又嚟喎！你個仆街！哇！講咗你點啊？口驚啊！你都有啲問題㗎，講緊都唔讀㗎你啊！我講緊你吹撚仗啊！你俾心機啲講啦，你咬我撚住啊！自己冇教養啦，我係冇教養啊！你好教養。你又有咩教養啊？屈人哋嚇？你又有咩教養啊？屈人哋非禮。你梗係冇教養啦！你又有咩教養啊？屈人哋拉你個係啊！你老母你真係屈人哋拉你個胸喎，幾歲啊？你有咩教養啊？收聲咯！我而家睇你啊！你吹唔吹撚仗啊？開你個胸近後少少咪啊！費事玩飛係啊！費事啊！你褪唔得？點解要我睇？點解你要我褪啊？你個胸撞我，屌你叫我褪啊！掂到你咩？我點知有冇掂啊？費事你玩飛係啊！哎呀！嗌飛禮㗎！係咯，我而家事先聲明，你唔好嗨埋嚟，費事誤會，唉，你唔好引人犯罪。你屈到人哋非禮啦，就係嗰個。唉，我而家攞錢嘅，冇錢攞，我要揾銀行職員解釋點解我唔俾錢。佢係保安係企門口嘅啫，唔識銀行業務嘅。點解我一定要俾門口咧？嗱阿 Sir，我咧嗱阿 Sir，我就佢做保安嘅，保安先有銀行業務。我哋真係唔會問佢啦，先生。我要揾個職員出嚟解答我啲問題。起身啦咁樣。咁啊，我都想幫馬仔200個導標，咁我問佢啲產品乜嘢，佢話啲目標白車啦，一係就係啦，我要獎佢請佢嘅。你又起身就唔好咁睇嗰間嘢。咁業務有業務嘅同事，你咪白水咯。我諗我講唔輸我實體叫白水。咁咪幫幫出嚟出嚟唔該。嗱，你真係去上落車先好啊！唔好咁走啊！話俾你聽。睇住佢上落車送佢。唔該你捧啊！你嗰張唔使問車送佢上車。我哋企邊個位唔到你教喎？我想問你，我想教你啊！好嘅，我又講過嘅。你想我教你啊？你識做咩？你識咁有教養，你做乜人哋拉我哋個胸啦？我識做保安嘅。你識做保安咪企保安個位啦？做咩啫？收機啊你！邊度銀行啊？你係識銀行業務啊？我唔識啊！我做保安話俾你聽，做保安㗎啦。收聲啦！我點解要收聲啫？點解唔收聲啊？你做保安你收，你做保安多。我哋有職責要將你哋維持翻個秩序，你哋太亂啦。而家冇秩序㗎啦！阿姐，阿姐，你名牌都冇喎，你係咪呢個銀行職員？我屌你啦！我真係好撚。你個名牌咧，個個有名牌㗎佢哋。我唔係銀行職員喎，我話明係保安㗎。保安都有喎，好嘅保安都有喎。我有着制服啊！呢個係制服咩？我唔知你呢個係咪制服喎。你呢個係咪制服都成問題喎？你星展銀行制服係咁，咁你係保安嘅話咧，即係話你係呢間公司嘅職員。我唔係呢間公司嘅職員，我係呢間公司嘅保安。咁你有乜證明咗你係呢間公司保安咧？我點解要向你證明咧？銀行嘅職員都知道我係保安嚟㗎。銀行職員有冇人承認你係咧？唔該，你揾個人嚟承認你係保安先喎，我諗。我計啊，你出街會死嘅。警察人睇住佢打人啊！佢睇佢過去做證明，證明佢打人啊！